好啦，我哋一入到門口咧，就見到一個虎頭露士，原來咧佢就係一個香水大王嚟嘅喎，個味道咧係香到咧好似入咗一個花園咁樣。哦，原來因為咧佢咧本身咧都有學過狐仙嘅法啦，即係修過狐仙嘅法啦，所以我哋見到咧其實佢都有貼啲狐仙嘅牌嘅喎。咁住嗰啲好似茅屋嘅屋啊，我覺得其實就好有大自然氣息嘅，正啊呢度。經過5個鐘嘅車程之後咧，你睇下我仲幾精神，我哋咧就嚟到阿贊 Q 師傅嘅地方啦。好啦，我哋一入到門口咧，就見到一個虎頭露士。好啦，我哋行入去啦。好啦，我哋入咗阿贊 Q 嘅寺廟啦。入到嚟呢個寺廟咧，我哋一眼咧就見到咧，原來咧佢就係一個香水大王嚟嘅喎，亦都係有超多嘅香水啦，同埋人緣油啦，各式各樣各款嘅都有。我哋首先當然啦，係揾我哋姐姐啦，狐仙娘娘啦，咁佢都有啦，佢有好多款式嘅。咁另外咧，仲有一啲我見到咧，而家都好時興嘅貓仙啊，或者係一啲老婦女啊等等都會有。一啲愛情和合啦嗰啲都有嘅，好多款式。個味道咧係香到咧好似入咗一個花園咁樣啊！咁你睇下呢度啦，任何款式、任何形狀都有啦。咁原來咧佢係咧做呢一啲咁嘅香水咧係好著名嘅，亦都係用佢嘅修行法力咧去做嘅。咁所以咧，我哋會見到咧好多好靚嘅樽啦，一啲好公主夢幻嘅樽又有啦，一啲狐仙娘娘嘅又有啦。好啦，咁我哋可以睇下狐仙娘娘嘅就係呢一種啦。咁我哋都有請咗呢一種啦，佢就會即場咧幫你加持，然後咧畫符咧，跟住俾我哋攞翻去俾善信嘅。咁頭先咧我都同師傅傾咗一陣偈啦，咁都即係了解咗原來咧佢之前咧就真真正正係一個和尚嚟嘅，所以之前係龍婆嚟嘅，但係而家咧佢就還俗啦，咁所以而家咧就變咗係一個白衣師傅阿贊。但係你見到咧佢着嘅衣服咧都仲係和尚嘅造型喎，咁我哋問下佢睇下，了解佢多啲先。好啦，咁我哋咧而家咧就見到係阿贊 Q 師傅啦。咁我哋見到咧佢雖然咧一身係和尚嘅打扮，但係佢而家咧已經係成為咗一個白衣師傅，一個阿贊啦。咁我都好想了解多啲咧，究竟呢位咁年輕、咁英俊嘅師傅咧，究竟佢嘅背景咧係點樣？我哋了解多啲先。他是以前是和尚嗎？我看他的造型是和尚，他說你是阿贊啊，龍婆阿贊。不是，首先我跟你說一下，我先介紹一下。阿贊也是和尚，龍婆也是和尚。那現在是和尚。對，你可以問他說是做多久了，是可以的。他同阿贊被爬難了ยัง11 ปี11ปี做和尚11年。11年11年เรียนมหาลัยแล้วก็ไปปฏิบัติธรรมแล้วก็บวชเลยครับ他是大學畢業จบมหาวิทยาลัยเป็นผาใช่ไหมครับมหาลัยโยมนี่แหละมหาลัยราชมงคลเวลาจบแล้วค่อยเป็นผาใช่ไหมครับใช่他是念大學畢業以後做的和尚為什麼突然之間做和尚ทำไมอาจารย์อยากเป็นผาคือมีอาการปวดหัวมาก่อนเราก็เลยว่าถ้าเรามาบวชเป็นพระนี่อาการมันอาจจะหายครับแค่นี้แหละโรคอาจจะเป็นโรคภัยไข้เจ็บเนี่ยทีนี้ก็อยู่ยาวไหม頭痛然後就許心願做和尚願就好了原來咧就有一次大病啦，跟住頭痛啦，跟住就希望咧病好翻，跟住佢就許咗個心願好翻嘅話咧，我就做一個和尚，然後就變咗而家做一個和尚啦。我看他很多都是油啊、香水啊，為什麼會做這種比較多的聖物？他喜歡香水嗎？เมื่อก่อนสักยันต์แล้วทีนี้เวลามันใช้นานแล้วทีนี้ข่าวเกี่ยวกับการสักยันต์ทางพระเนี่ยเขาห้ามเวลาเราสักไปมันก็ไม่ค่อยดีก็เลยมาทำเครื่องรางเอามันปลอดภัยกว่าแล้วก็มีเวลาเยอะด้วยไปไหนมาไหนมันก็ง่ายสะดวก因為咧本身咧佢係和尚咧就唔可以見女生啦，咁但係佢亦都好想幫到咧好多唔同嘅女仔女子啊，咁嘅心腸好好啦，咁所以咧佢就諗到一個辦法咧，將佢嘅功力咧加持喺一啲香水入邊咧，咁樣人哋噴咗之後咧，經過佢嘅功力咧就可以有好嘅人緣魅力啦。
咁想問一下，我看到他的電話裡面有狐仙姐姐，就是狐仙娘娘，她的電話裡面她是很有緣分嘛？她怎麼看狐仙娘娘呢？เมื่อก่อนทำเยอะ ทีนี้มันเริ่มหมดไป 他之前是做很 เมื่อ 多 ก่อนมันมีเยอะกว่านี้นะ เขามาทีหลังเลย ค่ะอาจารย์มีฝันมีอะไรต้องทำจิ้งจกก็ของมีคาถามีอะไรใช่ไหมครับ มีคาถา 他是说有时候会 คาถาจิ้งจอกก็หาก็ใช้สัปปะตาคะราชาสัวหุม 哦他有 สัปปะตาคะราชาสัวหุม 普遍的 Eight number 星座啊普遍的法術啊哦，原來因為咧佢咧本身咧都有學過狐仙嘅法啦，即係有修過狐仙嘅法啦，所以我哋見到咧其實佢都有出啲狐仙嘅牌嘅喎。那個狐仙嘅咒語可以試一試嗎？他阿齋廖老奶我哋睇下師傅練狐仙嘅咒語。เขาจะอ่านเสียงอาจารย์ท่องคาถาจิ้งจกก็ของครับผม สัปปะตาคะราชาสัวหุมทีนี้เราก็ท่อง 北大黑辣茶所 สัปปะตาคะราชาสัวหุมสัปปะตาคะราชาสัวหุมทีนี้ก็ขึ้นหัว 北大黑辣 หาย 茶。 ใจเข้าลึกๆรูปหัวขึ้นท้ายทอยให้โดนหูโดนคอหายใจเข้าลึก 那幾次？ ให้เกิดอาการขนลุกนี่ก็ถือว่าใช้ได้แล้ว 说几他 เพราะมันเป็นพลังสมาธิแล้ว 说几他อาจารย์说几 สัก3 ครั้ง 3次3次。 ตรงนี้จะเป็นคาถาของภาคเหนือ อ๋อ ที่ใช้มันจะเป็นคาถาราชินีจิ้งจอก9 หาง ครับผม ตัวนี้นะ 它就是 จะดูตรง 泰国北部的一个狐仙的法術，一種方法哎，因为狐仙有很多師傅，我知道我知道哎他好啊，對那就好啦，謝謝。咁我哋多謝咧阿贊基師傅咧，都已經今日咧介紹咗我哋咁多好嘅聖物啦，同埋最緊要咧就係你咧教咗我哋一個狐仙嘅符咒，可以令到我哋增加我哋貴人同埋人緣魅力。好啦，就係咁多，拜拜。咁我哋嚟到呢個咧，真係好似森林嘅地方啦。咁咧住嗰啲好似茅屋嘅屋啊，我覺得其實就好有大自然氣息嘅，真係好有大自然氣息。因為成晚都好多蚊喺度嗡嗡嗡嘅。咁但係我覺得算係 OK 乾淨同埋即係有冷氣啦。呢間咧就係我哋頭先住嘅屋啦。係啦，你可以睇到啦，呢一度咧就係我哋嘅屋嘅入邊咧，大概就係咁樣啦。有一個三角形，跟住有間屋仔咁樣。咁但係其實好細嘅啫。跟住呢度咧就會有啲湖啦，有好多樹啦，感覺上好有靈氣啦。我覺得都係適合嗰啲修行打坐人士嘅屋嚟嘅，好開心喎，大家都好舒服喺度。好啦，我哋行吊橋啊！哇，正啊呢度！我哋喺邊啊？呢度搖，嗰度唔搖喎，梗係行搖啦。其實下底係唔係嗰啲湖啊、河啊嗰啲嚟嘅喎？下底係。即係其實冇嘢咯，係一個山。我諗以前可能係河嚟嘅，而家係有啲積水，有啲植物喺度咁樣咯。呢度有塊冇咗。哇，好正啊呢度！你驚唔驚啊？我覺得你會驚。因為阿李生係有少少驚呢啲嘢。正啊呢度！勇哥，啊，这里很漂亮哎，对，很舒服，我喜歡，但是他覺得很髒哎。你睇下佢咧啲 details 好好啊，你睇下佢有少少一兩兜花水咁樣啊。buffet 啦，都係一般嘅buffet啦，但係你喺度食嘢嘅感覺係好舒服咯，幾好喎，我覺得正喎。睇下先，番茄、蛋、boiled rice with pork， 唉。粥水喎，冬陰功、雞蛋，好有 feel 喺度，我中意啊！咁出邊咧，你見到有條黃河啦，即係唔係好乾淨嘅河啦。咁其實講真啦，清邁呢啲地方啊，真係唔係山明水秀啊，好似去咗中國啊嗰啲古蹟咁啊嘛。咁係一定係呢啲噶啦。但係我覺得喺呢個地方都算係好有靈氣、好大自然咯，接近正。不過好多蚊係真嘅。
好啦，咁我哋咧又嚟到另外一間咧大自然嘅酒店啦，你睇唔睇到啊？哇！呢個氣息簡直係唔係講玩嘅。咁喺呢度當然啦，你會見到啦，好似竹林禪院咁啦，我可以咁樣形容啦。咁你又見到湖啦，亦都係所有嘢都係草啊、木啊、大樹啊咁樣，我覺得都係一個禪修嘅好地方嚟嘅。咁但係咧有樣嘢要你接受到好多小昆蟲同你共處咧，咁就非常 OK 啦。咁佢呢度咧係全部咧都係唔會係一個分層一間間嗰啲平時你遇到嘅酒店啦。呢一度咧係一啲小茅屋咁樣，咁啊一間房咧就一間屋仔咁樣嘅。咁其實我覺得都幾得意，係舒服嘅。你聽唔聽到啊？禪聲。今日咧，我哋嚟到咧古巴厄嘅寺廟啦。咁咧，點解會叫古巴咧？原來泰國嘅北部咧，龍婆嘅師傅即係和尚師傅咧，就叫古巴。咁南部嗰啲咧就係叫做龍婆。咁一樣都係和尚嘅稱呼嚟嘅。咁我哋而家就去睇下呢個寺廟啦，同埋師傅嘅地方啦。咁今日咧，我哋嚟到古巴厄嘅一個佛堂啦。咁其實好靚喎，佢咧亦都好年輕啦，好慈祥啦。佢都係一個俾我感覺好師傅嘅師傅，因為佢係一個修行嘅人，你會睇到咧，佢好靜，好靜，可能同你講嘅嘢咧都係咁樣啦。咁我中意呢種師傅嘅，因為感覺上好和藹可親，好禪。咁呢一個咧，我哋係大家一齊睇到咧，都覺得好值得收藏嘅一個畫啦。咁雖然佢個框係好重啦，咁但係咧呢一種咧其實係一個好大嘅金符片。咁咧佢嘅特別之處咧就係師傅自己親手畫嘅，即係佢一路加持啦，然後用佢專用嘅一啲鋼筆啦，去畫咗一張符片嘅符咒出嚟啦。咁咧呢一個係鬼王嚟嘅，鬼王法王。咁鬼王嘅意思咧就係將唔好嘅嘢咧，我哋都擋佢，同埋保護住你嘅地方。無論咧喺屋企啊、公司啊、辦公室啊，又或者佛堂咧，其實都好需要。尤其我哋佛堂啦，我見到好多個每一個佛堂咧嘅師傅咧，都會有一張好大嘅符片或者係符咒或者符布喺度嘅，都係鬼王嚟嘅。咁啱啱咧，我哋就問咗師傅啦，佢都話覺得每一個佛堂咯都應該放一位鬼王喺度，幫我哋鎮住個地方。咁所以咧呢個咁珍貴師傅親手畫嘅鬼王嘅符片咧，我哋將會帶翻我哋嘅佛堂去掛起去。咁大家見到咧都會覺得好安全啊！其實咧，呢個阿贊阿師傅咧，佢咧隔離都有一個好大佢哋嘅廟嘅。咁你睇到咧，入邊咧有好多個大佛喺度啦，牆上面有啲壁畫啦，都係一啲咧佛家點樣成佛嘅一啲故事。咁你睇到地下呢一度咧，仲係有好多嘅蠟燭。咁頭先我哋咧都為我哋九星社線上咧都點咗一次蠟燭啦。咁就你睇下呢度，就平時佢會做法事點蠟燭嘅地方就喺呢一度啦。記得 like、subscribe 同 share。咁如果想預約到我佛堂參拜，可以用 WhatsApp 聯絡我㗎。